禮禮啊，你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Yummy Yummy 係點㗎？哎呀，但係你琴日先做完手術喎。做完手術。你醫院翻嚟喎，琴日係唔係啊？做完手術。痛唔痛啊？唔痛。真係？真係。唔痛咩？你唔係痛到喊咩？邊度好痛啊？邊度好痛啊？你細仔係咪屙尿尿好痛啊？唔屙尿尿唔好痛啊！你屙尿尿好冇啊？屙尿尿點解啊？整到啊！嚇，咁點啊？整到？整到啊！咁會點樣啊？又醫啊？睇下傷口好唔好啊？好。你除褲褲啊？唔除褲褲啊！唔除褲褲啊！你琴晚咧喺邊度啊？去做完手術啊！做完手術啊？驚唔驚啊？唔驚。唔驚啊？邊個陪你去做手術㗎？爹爹陪你搞手術。係呀，你驚唔驚啊？唔驚。有冇喊啊？冇。真係咁叻，做咩打住個大肚針啊？攞大肚針嚟先。哇，排骨仔啊！邊個細肚針？姐姐細肚針。邊個大肚針？姐姐大肚針。講多次啊，唔清楚。邊個細肚針？姐姐細肚針。邊個大肚針？爹爹大肚針。哎呀，爹爹唔好出嚟啦，爹爹大肚針。哎呀，排骨啦，排骨啦。嗱，下邊咧有隻杯杯嘅，好痛嘅，係咪啊？你睇痛唔痛啊？唔痛。咁叻啊？唔痛啊？有隻杯杯啊！係啊，有隻杯杯喎，係咪啊？杯杯喺邊度啊？入咗隧道。吓？杯杯入隧道？咁搞笑！隻杯杯而家喺邊度啊？入咗隧道。係咪喺褲入面啊？喺褲入邊。係啊，好叻喎你！講拜拜啊！拜拜。係啊，你問爹爹今日幾多號4號啊。？4號啊？今日幾多號啊？我都唔知添。7號。5月，唔知幾多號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